各位觀眾，今日咧就想講下 ViuTV 一套幾好睇嘅新劇集《那一天我們會紅》。呢套劇咧就播到第10集嘅啫，咁已經出現咗一個高潮位咯，完全係揮低咗 TVB 所有嘅劇集啊！想知道點解我講到呢套劇係咁好睇呢？就記住聽落去啦。相信大家可能有睇過女團 COLLAR 其中一個成員阿 Day 單挑張家朗嗰條片啦，我就係被呢條片吸引我去研究下，到底佢哋發生咩事咁嘅。原來呢，單挑張家朗呢壇嘢呢，純粹係那一天我們會紅呢套劇入邊其中一個情節。話說呢套劇呢，就係講述 COLLAR 嘅 Marv 飾演嘅 Michelle 啦，創立咗一個 YouTube channel 無景深啊，即係類似事當真嗰啲啦。佢哋都叫做發展到有1萬個 subscriber 噶啦。而阿 Day 飾演嘅 Anna 呢，就係其中一個新近被無景深呢個 channel 招攬翻嚟嘅學生妹，目前 KOL。無景深嘅一種演員呢，就諗咗好多方法，想令到佢個 channel 有更多人睇同埋更多人訂閱啦。所以佢哋就諗過想揾一啲多人睇嘅 channel 做聯乘啦，即係類似合作咁樣嘅。以 Marv 為首嘅無景深咧就嘗試單方面聯乘，以岑嘉琪飾演嘅放歌為首，有好多subscriber嘅 channel 層層疊。但係層層疊咧當然睬佢都傻啦，因為佢哋發圍都係靠類似嘅手段。佢哋明白黐埋啲 subscriber 比佢哋少咁多嘅無景深咧係冇着數嘅，所以就唔同無景深合作嘅。費事益咗人哋啊嘛。之後無景深咧就諗到其實可以單方面聯乘喎，即係包括單方面揾一啲出名嘅 YouTube channel 或者係一啲出名嘅人去扯關係啦。而阿 Day 咧喺劇入邊拍嗰條 YouTube 片呢，就係想幫佢哋所屬嘅無景深 channel 出名，於是就單挑張家朗，即係單方面聯乘。所以咧就出現咗阿 Day 單挑張家朗，要張家朗認輸嘅一幕啦。有趣嘅咧就係現實生活嘅張家朗咧，就喺佢 IG 嗰度就回應咗劇中嘅阿 Day，話佢係唔認輸嘅。好啦，以上嘅情節咧對 ViuTV 呢套劇嚟講咧，真係一個好成功嘅宣傳啊！至少咧就令我呢啲80後嘅中坑咧，突然好有興趣咁樣睇呢啲咁年青咁 young 嘅劇啦，仲要集集追添。我相信有唔少朋友咧都係因為呢件事而開始留意那一天我們會紅呢套劇。呢套劇呢，最後係咪咁 popular 呢？就真係視乎佢好唔好睇啦。去到呢一刻，即係今日係2025年嘅5月16號啦。套劇呢就播到第10集嘅啫。So far 呢真係覺得好正，好好睇。特別係第8集呢有個好感動嘅流淚位啦，而第10集呢亦都係一個好犀利嘅高潮位啊！嗱，套劇嘅題材咧就係與時並進，好貼地，好 young 嘅，都幾肯定咧。今時今日咧，大台就真係拍唔出呢啲咁嘅主題噶啦。就算大台會拍呢啲劇咧，入邊嘅對白咧都肯定係老老土土咁啦，就一定唔會好似那一天我們會紅入邊會有咁多有大膽又令人會心微笑嘅對白喎。咁我舉幾個例子啦。例如阿 Day 咧就講過層層疊嗰邊 KOL 粉絲 TG Group 入邊咧嘅 admin 唔係解決問題啊，而係解決提出問題嘅人啊。例如又唔止一次喺劇入邊嘅對白咧就提到下一盤很大的棋。再例如阿 Marv 咧喺劇中有講到，喂，上一集點喎，好明顯就係向《逃學威龍3》龍過雞年嘅周星星致敬啦。仲有咩廣東人做雞有好多方法呢啲對白咧，佢哋都夠膽放入套劇入邊喎，真係睇到我哋會心微笑嘅。嗱，近排事當真呢咪話接埋唔玩嘅，連古山呢都拍過片話，喂，蝕咗5年錢咁樣。其實呢行有幾難玩呢，大家真係未必會知。而那一天我們會紅呢套劇呢，就正食住呢個勢，話俾大家知發展同埋營運一個 YouTube channel 到底有幾難啊！等觀眾可以窺探一下呢網台拍片啦，背後嘅辛酸同埋辛苦啦。加上劇中呢真係會提及翻一啲即係事當真啊、小薯茄呢啲真實 YouTube channel， 又曾經有提及過阿香城 Wani 啊、東方星呢啲真實 YouTuber。咁戲中入邊咧又有啲名咧，其實又玩晒諧音咁喎。例如岑嘉琪飾演嘅放歌啦，個名一聽就梗係諗起霍哥啦，係嘛？劇入邊嘅討論區咧就叫棉燈啊，大家又一定會諗翻起連登啦。嗱，佢哋嘅對白用語咧，又好似頭先所講啦，就好夠大膽，好貼地啊！所以咧，所有嘢加埋埋咧，觀眾對呢套戲會有好強嘅代入感咯。對我嚟講咧，就令我真係重拾翻追港劇嘅興趣啊！調翻轉咁講，大台嗰啲劇套套都離 Q 晒地嘅，同一般香港觀眾對香港現況嘅認知有好大嘅落差咯。所以大家邊有興趣仲會睇 TVB 嗰啲劇啊？結果 TVB 啲劇咪受觀眾唾棄咯。那一天我們會紅呢套劇唔可以錯過最重要嘅一點咧，就係劇入邊有勁多後生靚女啊！
嗱，戲中咧清純新鮮嘅面孔啦，例如靚女阿 Suga、Yannis 啊，口味重少少，堅持都算係唔錯啦。又有可愛爆燈嘅阿 Day。喂，睇翻大台10套有9套擔正主角嘅都係啲40-50歲嘅演員，個個40-50歲甚至60歲都仲係做緊花旦小生。喂，大佬點撚樣頂啊？喂，唔係話大台啲劇完全冇後生靚女，唔多唔少都仲有啲嘅。喂，但係佢哋咧都係屬於啲2、3線嘅角色啦，劇情主軸咧又唔係圍繞住佢哋。喂，而家咧就唔係話年齡歧視，年紀大嘅演員咧演技唔會太差，亦都可以好好睇。喂，但係下下都要我哋睇40-50歲嘅人做小生花旦喺度談情說愛，喂，真係唔想睇咯。嗱，Will 呢套劇呢，一眾演員雖然係好後生，平均嚟講呢，做戲經驗亦都唔算真係多嘅，但係其實呢，當中真係不乏有好多好多好戲之人喎。例如金馬影后鐘雪瑩啦，佢就係飾演層層疊嘅班底；正義迴廊嘅麥沛東就扮演白卡 YouTuber 啦，同埋層層疊嘅大佬放哥阿岑嘉琪啦，仲有第8集先至出嘅飾演炳先生嘅楊偉倫啦，佢就喺第10集呢就徹底失敗啊！嗱，呢班人呢，呢班演員都係喺電影界已經打出名堂兼做出好好嘅成績啦。就算講劇入邊生面口嗰班年青演員啦，佢哋演翻年青人嘅角色呢，就絕對係對版，毫無違和感嘅喎。成件事都會覺得令大家好想咁繼續睇落去，繼續追落去啊！有咁多咁出色嘅演員，又有咁多後生靚女，劇情又係大家有興趣睇，好有電影感，好好睇嘅對白又夠抵死，又夠貼地，唔使錢喺電視有得睇，喂，仲唔係性價比高？你唔係唔睇啊嘛？就算你本身咧未必有興趣煲劇咧，你開住電視一路食飯一路睇，睇到 ViuTV 嘅呢套劇都一定唔會好抗拒咁樣去熄機咯。但係睇到啲大台嗰啲 outdate 題材、old school 劇情，令到觀眾睇到尷尬嗰啲咧，就真係宜不得即刻熄機啊！嗱，家陣大台咧套劇都係同一個板斧嘅啫，佢哋嘅題材咧嚟去都係嗰啲乜乜法證、乜乜戰隊，結局咧就係有啲咩大反派啊、打下大佬啊、玩下槍戰咁，套都係倒模咁撚樣，屌乸性呢啲題材，30幾年前嗰啲刑事偵緝檔案1234啊，法證先鋒系列都玩到爛晒啦，大家都已經早就睇到厭啦。而家啱啱大台呢嗰套乜乜戰隊呢，我又真係冇睇過咁滯嘅。嗱，不過知道佢大結局啦，都姑且開嚟睇睇啦，抽幾分鐘咁睇。唉，屌，點知中伏？喂，睇到我隔住個 mon 都覺得好撚尷尬。見到啲主角 order 啲下屬，唉，你去邊度包抄，我去邊度包抄，即係類似呢啲咁嘅對白啦。跟住又打大佬啦，槍戰啦，又見到啲人質擺咗落一個貨櫃，然後一踢開個門就會 trigger 到支槍嘅扳機，會開槍殺死個人質。然後呢，就仲戇鳩，就係見到一大班人喺度槍戰，啲人又唔識 take cover，係咁槍戰，鳩射嚟射去，我屌真係頂唔蒲咯！查實大台係咪 expect 觀眾會睇到血脈沸騰嘅呢？但我真係想話你知，實際上我諗大部分觀眾呢，只會睇到起晒雞皮兼尷尬到頂唔順會熄機咯。我就真係睇到熄咗機啊！嗱，而家 TVB 嗰個財政狀況呢，就似乎唔係幾好咁啦，唔知呢，佢就會溫到幾多年啦。嗱，無論如何，大台嘅命運呢，相信同亞視呢都殊途同歸嘅啦。唔知大家呢，有一日喺餐廳食緊飯，見到電視播緊 TVB 嘅時候呢，你哋又會唔會忍唔住講翻句：喂，撲你個街無線嚟嘅，喂，留言話我知啦。嗱，條片就去到呢度啦，中意呢條片呢，都麻煩幫手訂閱呢個頻道同埋俾個 like 我啦，share 埋條片俾朋友睇到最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